好，咁我哋咧就去翻上一堂啦。我哋就畫咗個五官啦、眼睛啦，同埋個頭髮嘅。咁眼睛個示範咧，咁相信大家有個筆記都可以有翻啲回憶翻晒嚟嘅。咁今次個短片咧就係講頭髮。咁因為頭髮咧有少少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有頭髮前、頭髮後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再做一次俾大家去睇下。咁我哋咧就先做頭髮後啦。咁頭髮後咧就因為佢俾咧頭啊、頸啊嗰啲遮晒嘅，咁所以我哋咧呢個頭髮後咧就要擺喺頭同埋頸嘅後邊啊，呢個塗層。咁我哋就照用翻我哋之前個方法啦，用畫室畫筆啦，或者先用鉛筆啦，咁起個稿啦。咁同埋記得咯喎，我哋呢個係輔助繪圖。咁因為我哋就諗住用翻嗰個參考嗰張相咧，佢係一個長直髮啦，同埋係有個齊陰嘅。咁我哋先畫後邊嗰個頭髮。咁我可以揀咗個顏色啦，我就揀咗個紫色啦。咁我哋就畫咯喎。咁因為呢個係後嘅頭髮啦。咁後頭髮咧就可以做一個大嘅，好似一個罩咁樣啦嚇。咁記得都係啦，你將頭髮咧都要密閉即係封閉咗嘅嗰啲所有線段。咁我哋可以將佢填咗佢啦，就係咁啦。第一個頭髮頭髮後。咁我可以做啲線條嘅修正啦。咁記得頭髮咧係生喺個頭殼上邊嘅，咁所以佢係會比個頭殼咧厚啲嘅。咁我哋畫頭髮嘅時候咧，記得就唔好貼住個頭殼嘅話，要同佢有少少距離嘅。咁至於個頭髮個髮型咧，就上一次都有示範過啦。咁大家記得用翻嗰個分界啦，我哋喺邊度分界啦，同埋外大包圍啦，咁可以做到個髮型嘅外廊啦。咁我哋呢個頭髮後咧就叫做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就再加一個頭髮前。咁頭髮前啦，咁所以咧所有嘢都喺前面嘅。咁佢咧就喺最前面嘅啦，所以呢個塗層。咁呢個頭髮前啦，頭先改咗名咧，唔知點解唔見咗。頭髮後咧就擺最後啦，頭髮前咧就擺所有嘅嘢都冚晒佢嘅。咁我又畫咯喎嚇，咁我直接用咗個顏色去畫啦，處理佢啦。咁記得都係，因為佢係齊陰嘅個髮型，所以我都用翻個左右對稱個功能嚟到幫下自己啦。咁記得都係要閉嘅喎，所以我哋咧就要將嗰個塗層咧，我就熄咗呢個俾大家睇下，咁會清晰啲。咁呢一個頭髮前咧，你見到我呢度咧都係遮咗成個頭部嘅。咁我哋填一個色就會知道㗎啦，係啦。咁連埋個頭嗰個黑線咧都冚咗嘅。咁我哋畫好咗啲細節之後啦，咁我哋做修正喎，咁可以修正翻呢一啲嘅細眉細眼嘢啦嚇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頭髮咧雖然話齊陰款啫，咁都總會有啲
左右有少少分別嘅。咁我而家就熄咗軌道輔助，咁啊去做一啲修整啦，即係好似修葺下啲頭髮啦。咁咧就等佢咧多啲變化。咁可能呢邊咧有啲闊啲啦，有啲陰仔咁樣啦。咁啊呢啲係自己可以去決定點樣去處理個頭髮個髮型嘅。咁啊嗰陣總之咧整啲長啲喎，呢度有兩條長啲喎，都得㗎喎。呢啲嘢咧隨你中意嘅啫。咁啊一啲長啲，一啲短啲啦，就令到個髮型咧望落去咧豐富好多。咁我開翻晒啲圖層啦，咁我哋可以睇下個髮型咧有冇嘢要收一收啦。咁咧都大致上都係差唔多啦。咁呢個係簡單嘅處理方法啦。譬如咁啦，個髮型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啊都要填翻啲色俾佢啦。咁前後髮型都一樣。咁我哋要加翻個圖層係做剪裁遮罩啦。咁前髮型都係啦，要做一個剪裁遮罩嘅圖層喺你嘅上邊。咁呢兩個圖層咧係愛嚟上色用嘅。咁我哋都係用最簡單嘅方法，將佢咧加深啦，同埋用畫室畫筆。咁我喺呢度睇唔到個髮型去到咩範圍喎，咁我哋熄咗佢咯。咁我哋大致上咧會填嘅陰影部分啦，咁啊記得埋口喎。咁咧就呢度應該甩咗。都食飯嘅啦，睇得唔清楚。咁呢個範圍埋口嘅咧，咁我哋就應該可以填得好啦。咁我哋又用翻最簡單嘅高斯模糊啦，咁啊令到嗰個髮型個陰影咧多一啲嘅漸變質感啦。咁當然啦，唔夠嘅嚇，咁我哋咧要加翻少少高光位嘅。咁高光位咧一陣間我哋做埋個前髮型先，一次過處理佢。咁啊前髮型都係啦，喺呢一度咧前頭髮前嗰度嘅剪裁遮罩咧，我哋都要加翻啲暗嘅色俾佢啦。咁我哋可以咧去用一個概括嘅形式啦。好，跟住又用翻同一個方法啦，就係高斯模糊，令到佢咧望落去咧就有多幾重。個漸變感會加強啲啦，咁我呢度咧可能要再加多少少咯。咁大家我記得我想同提過大家咧，擦膠都係一支筆嚟嘅。當我哋咧要喺一啲光或者暗嘅地方要做翻啲修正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用擦膠嘅呢一支擦膠筆，將佢咧就做翻啲顏色嘅修正啦，或者形態嘅修正咯。咁我哋暗位咧就大致上就係咁樣啦，可以話。咁我哋跟住咧要做翻個光，我哋用翻
咧，就去做一個光㗎啦。咁光咧，我哋都要加多一個塗層啦，一樣都係剪裁遮罩啦，喺佢哋嘅上面。咁我哋咧就加個光嘅。咁我哋記得唔用呢個繪圖輔助畫，因為啲 highlight 咧唔一定係左右平衡嘅，佢哋咧係可以好多唔同嘅分別嘅。呢度有陣時會覺得多咗，即係處理嘅過程咧係會多咗。咁啊多咗咧，我哋就用擦膠修正佢咯。跟住我哋再 tune 一 tune，咁就會多咗少少唔同嘅光嘅層次啦。咁我哋落翻下邊呢一層咧都要喎。頭髮後嘅陰影咧都要做翻一個光嘅喺上邊嘅。咁所以我哋頭髮後上面有個陰影啦，跟住之後有個高光嘅。我哋高光咧多數都係踩邊嘅。咁啊兩邊做翻少少 highlight 啦，我哋叫做。咁佢個頭髮層次望落去咧就會豐富啲啦。都做少少高線，咁啊令到個頭髮個髮質咧就亮麗啲啦。好啦，咁頭髮咧就一個簡單嘅10分鐘示範咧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即係大家只要將佢我哋上個星期上堂嗰張圖啦，同埋今次呢個短片咧去配合一下去睇咧，佢就會諗得記得翻咧上堂嘅時候做過啲乜嘢，前頭髮、後頭髮點樣去分配，咁樣就會加強大家嘅記憶啦，同埋會幫助到大家咧畫一個人像嘅時候咧，嗰個過程咧會暢順好多嘅。咁同埋我哋分拆咁多個圖層咧，係因為方便日後咧有需要更改嘅時候，咁咧分咗圖層，你要改顏色又好，改髮型都好，咁就會喺你將作品嗰個要修正嘅地方咧係最少嘅影響嘅，但係有個咁樣嘅好處嘅。咁呢條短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至於嗰個眼睛咧，我有時間咧都會再做埋嗰個眼睛啦、鼻哥同埋個嘴唇嘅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